咁咧上次講咗啦，即係輪椅就可以用功能去分嘅。譬如佢話想揾旅行輪椅嘅，咁我哋當然揾嗰啲旅行輪椅俾佢啦。咁但係如果我哋已經收集到個客原來好高嘅，或者係比較重嘅，唔係咩叫比較高咧？就係假設佢都有5尺10寸以上嘅，可能5尺9啊、5尺10啊、5尺11或者係6尺1、2咁。咁咧我哋有3、4張輪椅咧都係好適合佢哋嘅。嗱呢個型號咧就要記得啦。如果你哋一知道係高佬，佢話成6尺高，咁呢度都寫咗啦，適合較高人士。就係 Mickey 嘅 RD49 JL24啦。咁呢部車咧就顧名即係點解係比高佬咧？咁所以一定係座高咧係比較高嘅。咁咧就如果你揾尺度一度，其實有幾高咧個座高？就係都有成19寸半㗎呢個。咁所以咧，如果係高佬坐咧就比較適合啦。咁除咗呢個架車要知佢係比較高佬，咁呢架車咧因為佢都俾高佬坐啦。咁咧，所以佢就可能咁嘅原因就淨係得大轆嘅啫，就比較少細轆嘅。因為細轆咧會令到成個車身係低啲嘅通常。咁如果佢話佢自己過唔到身過床嘅高佬，咁我哋咧就會用 Mickey 嘅另一個型號，就係呢部叫 RD49 JL 24MF。咁佢咧同呢部差唔多，不過扶手同腳踏都係拆得開嘅。咁呢兩部車咧，我哋就會等喺呢個場嘅呢一個角落頭位嘅。好啦，咁啊睇完 Mickey 啦，可能佢話。呢兩款都用到嘅，不過佢唔中意。咁咧，我哋就會通常去呢個角落頭咧，就揾係啦，或者係呢一欄咧，就揾呢架車都係俾高佬用嘅。呢架車亦都要知道，就係 Karma 嘅 KM-2580嘅。咁佢除咗係俾到高佬坐啦，個座高比較高咧，另外咧佢都係承重量比較高嘅，佢可以承重到130磅，即是嗰個130 kg。就係即是等於差唔多280磅以上㗎啦。咁佢除咗係俾到高佬坐啦，咁佢仲有啲特性嘅。佢有呢個扶手啦，可以升得高啦。如果佢係要嚟睇書啊，隻手或者係睇報紙唔想成日晾高啊咁樣。咁另外咧，佢有一個快拆轆嘅，個轆咧撳掣就可以甩咗出嚟㗎啦。咁咧就點解輪椅要有快拆轆咧？其實咧就係通常係俾司機用嘅。點解咧？嗱，你可以想象當呢個係架車啦，呢個係個司機位啦。咁佢一坐完之後起咗呢個腳扶手，咁跟住咧佢就撳住個位坐咗去個即係呢個司機嗰個坐嗰度。跟住咧佢就撳走個快拆轆，咁跟住咧就將嗰啲個轆啊同埋成架車咧就等咗喺佢左邊嘅乘客位嗰度。咁所以咧佢係一個人都可以上翻到車，跟住咧成部車亦都可以等到去佢嘅隔離嘅。嗱，可以想象，如果部車佢係冇快拆轆嘅話咧，佢上咗司機位咁大部車，佢係冇辦法塞到佢左邊嘅司機位嘅。呢個就係快拆轆嘅原理啦。咁所以頭先講咗啦，3部車，咁可能個客話兩部 Mickey 都貴，Karma 又貴，咁我哋咧就可以揾一啲雅健嘅。其實呢啲咧佢都係高㗎。咁OML13佢個座高都係高嘅。咁就主要係呢幾部啦，要熟習下啦。如果係高佬嘅話。